聽係好重要嘅。我哋唔單止係要學識點樣聽自己嘅聲，我要學識點去聽人哋嘅聲。我哋要學識點樣去聽大自然嘅聲，同埋點樣去分別大自然嘅聲同埋人做出嚟嗰啲機器嗰啲聲。人第一次發聲就係最原始嘅音樂嚟嘅。實在呼吸係第一個同聲音有關係嘅身體語言。呼吸係發聲嘅開始。個科技啟發我哋用啲新嘅方法去處理我哋嘅表達。我哋係咪由嗰度切入去，再去了解香港嘅劇場？慢慢嚟並唔代表你懶，但係我哋用唔同嘅方法睇返自己做開啲嘢，慢慢去學自己嘅語言，慢慢去了解自己嘅身體，慢慢去了解自己嘅聲音。